Hello，我係范思羅雲。近排有朋友話瘦咗，但係其實呢，只係冇之前咁浮腫，因為呢個月好認真咁碌塊面，令到啲肌肉提升冇水腫，所以望落去會瘦啲咯。就係呢部升級版 Zeep Halo 2.0，新版加強咗內電路板，電流強咗，而個電流波形成嘅準確度呢，比上一代提升咗63%，所以第二代比起第一代呢，更加快見到效果。以前呢，我想 keep 翻個下顎線比較明顯，同埋蘋果肌提升呢，我一星期呢要做5次。但係轉用咗新版 Zeep Halo 2.0之後呢，我一星期只需要做3次咋。今次機身嘅設計亦都有改良，佢喺充電位嗰度呢加翻個保護蓋，唔使驚碌面嘅時候呢啲凝膠會滲到落去。最正就係今次呢，隨機會附送3款黃牌導電凝膠。因為就咁買咧都要799蚊嘅，咁你可以因應你嘅需要去揀凝膠。咁 Golden Gel 就係抗老啦，Silver Gel 就係保濕，Crystal Gel 就係美白。咁搽呢啲導電凝膠呢，記住用量唔好慳，真係要搽得比較多嘅。因為呢，新改良版呢個 Zeep Halo 2.0呢，佢個電流強咗啊，所以如果你個 gel 唔夠呢，你會嗰個感覺好強烈。第一次用呢，我建議你揀咗肌膚彈性護理，因為呢個淨係納米電流，等你身體適應咗個電流呢，就唔會再有咁強烈嘅感覺。3支 gel 呢個分別呢，我就覺得 Golden Gel 呢，佢係結身少少嘅，另外 Silver Gel 同埋 Crystal Gel 呢個質感都好相似。仲有要留意嘅地方呢，就係我哋頸中間係唔可以碌嘅，咁所以搽 gel 嘅時候呢，我就避開咗中間，淨係搽兩邊。搽完晒個凝膠之後呢，就喺電話度撳翻 Zeep 個 app 出嚟，裡面有啲療程呢係做全面呢，就需要10至12分鐘。有啲係局部嘅療程，可能淨係做眼或者嘴呢，係1-2分鐘都有。跟住開翻 Zeep 嗰部機，然後撳翻電話嗰個療程，咁佢呢個畫面會話俾你聽，佢會係同個 Zeep connect 咗嘅，咁你就可以碌噶啦。等我同你分享下我嘅餐單先。首先呢，我會做6分鐘嘅水腫護理模式。跟住手機嘅畫面去移動，咁因為譬如頸呢啲位置呢，做淋巴呢，咁佢會停留嘅，咁所以呢，你就跟住佢嗰個動作慢慢咁喐啦。咁就算呢，你譬如有時喐嘅時候呢，你唔記得咗都好啦，都唔使擔心嘅，因為部機呢，佢會有嘟一聲提示你，你可以移動去其他位置啦。第二個會做呢，就係呢一個全方位護理，咁佢嘅電流呢，就係微電流加埋納米微電流，呢兩個組合呢，就係幫你成個面嘅提拉，同埋令你個皮膚嗰個透亮度呢更加明顯。因為呢，我呢一個做完呢，最大嘅感覺呢，就係佢係令到啲膚質呢係幼細咗，摸落去呢，你係唔知點解你會覺得係特別平滑嘅。第三呢，我就會視乎嗰個當日嘅需要啦。例如我要去 event 影相嘅話呢，我就會做多一個面部塑形護理。呢一個呢，就係強調嗰個下顎線啊，同埋我哋個蘋果肌嗰個肌肉呢提升嘅。做完呢，你真係成個面係提咗上去，好勁！你睇下我做完之後嘴都歪埋。成個下顎線蘋果肌全部拉晒上去，而且個效果呢，唔係你做完 keep 到一陣就冇，佢係真係一整日都會 keep 得到呢個效果。如果你一星期做到3次嘅話呢，其實呢個效果我覺得佢個持久度呢係 keep 得住。年紀大咗呢，除咗面會鬆之外呢，我覺得嘴唇嘅老化係好明顯嘅，係明顯薄咗啦，同埋呢嗰個唇邊呢，嗰啲唇線係唔知點解好似消失咗咁樣。所以我有時間呢都會做埋呢個唇部護理嘅。咁你做嘅時候就咁貼住個嘴唇喺度碌碌碌啦。咁你做完之後呢，你係明顯覺得佢啲血液喺度運行脹卜卜嘅感覺㗎。咁講翻啦，呢個月呢，我一星期呢真係有做到3至5次用呢個 Zeep Halo 2.0。
咁我先可以有呢一個咁明顯嘅效果。所以如果你買咗翻去咯，唔該你真係最少最少一星期做3次，你就會同我一樣見到個面哇提升去水腫嘅效果㗎啦。呢3支呢，就係你今次買 Zip Halo 2.0，佢本身係送俾你嘅。如果你用埋我嘅優惠碼呢，買 Zip Halo Silver Gel Bundle， 你仲會有800折，仲會送多支 Electric Compact Gel。淨係呢個組合已經好襟用。以我過往經驗嚟計呢，我一年呢用2支 gel 係用唔晒嘅，而且我都碌得比較密嘅，咁用嘅份量都唔少嘅，因為我每次都擠得幾多下嘅，咁所以呢，而家你買呢個組合呢，基本上呢已經好夠用噶啦。如果你對 Zip Halo 2.0有任何問題呢，歡迎你留言話我聽，我會盡量覆你。